香港08對住香雪神禧嘅比賽，咁原本呢一場波呢就係上個禮拜五打㗎，咁但係由於天雨嘅關係影響到場地啊，所以就順延到去今個禮拜二。由於作客嘅關係啦，咁有香雪神禧呢就係冇着以往傳統嘅黃衫啊，改穿藍衫㗎。哇！見到阿古沙呢個頭槌揈得好勁啊，咁但係呢就俾呢一個係吳日海擋出，不過冇遠啦。有個陳耀倫就報咗個靚位，用咗13分鐘啫，就終於就攻破咗呢個香港08嘅大門啦。論實力計咧，就香雪神禧的而且確咧就高一班都唔止啦，咁所以見到咧情況都幾一面倒。呢次阿古沙單刀睇下點樣先壓低，跟住再射。呢個波大話夾好彩喎，啱啱就通過咗呢個吳日海嘅坑渠啊！咁但係佢第一下咧呃個龍門咧嗰下亦都巧妙㗎。19分鐘啫，香雪神禧領先到2-0，咁見到守門員吳日海咧都冇乜心機啦。冇辦法啦，對住香雪神禧實力唔夠咧，就真係預咗俾人數㗎啦。咁講下講下咧，高尼路都上嚟執翻一粒添。伏兵門前啊，迎接呢一個角球，頂成3-0。呢一個波咧就唔係憑佢嘅高空優勢啊，純粹攝個位攝得好，跟住烏低身得作，咁啊搞掂咗。咁下半場啦，咁打到57分鐘嗰時，阿古沙咧經已嚼咗粒，咁而家又見到阿靚坤羅志坤咧又搞掂。哇！揦住㗎啦喎，開嚟啊揦住啦，5-0啦。呢一場波就香港08咧贏就肯定冇得贏㗎啦，和更加都係唔使諗啊，都係冇得和。咁睇下香雪神禧可唔可以再嚼多粒嘅啫？呢次陳浩文就好有機會湊夠半打㗎，但係好可惜咧，硬嚼埋去嗰陣時咧就攞得盡嗰頭啦，中柱。咁叫教練古念權好淡定啦，心裏邊都知道呢3分攞緊㗎啦。香雪神禧咧，只要呢一場波贏咧，就可以係確保聯賽亞軍嘅席位啊嚇。呢腳遠射又妙喎。咁啊，仲未彈翻出嚟咧，就本來補入咗㗎啦。不過見到助理裁判咧，就舉起支旗，越位在先啦嚇。咁一起腳嚼埋去咧，都幾靚㗎。從高揼落嚟，啱啱咧就係笠到呢個陳嘉琪。咁但係有條網，有條門楣咧就阻住咗。都係神禧嘅攻勢啊，遠遠刮到埋嚟，好聰明啊！陳耀倫攞都唔攞，射又唔射。鬥翻埋嚟中間，咁啊益咗羅志坤梅開2度啦。咁最終咧，香雪神禧以6-0，即係半打光蛋送咗俾香港08。